我哋兩個影張相先。好，真係好感謝公婆婆咧介紹你嚟嘅。萬小姐你好，啱啱做完第一次治療啦。你做完一次之後，你個感覺點樣啊？感覺個人輕鬆咗好多，同埋舉個弧度咧就大好高喎。呢個位仲有啲嘅，不過比嚟嗰時已經人個感覺係比之前嚟嗰時輕鬆好多。見你一舉就已經上到頭頂啦。係啦。你咧絕對唔淨係指呢一個肌肉扯住咁簡單係咪？我係幫你一路做到嚟呢度。係。後面嗰幅做到去肩胛嘅係咪？係嘛？但係我聽到你嘅拍錫住你喎，拍得好少啫喎。我話俾佢拍到啊！呢度你睇下出咗幾多呢啲寒濕瘀滯，你積咗喺度啊。所以你明唔明白係咪你個頸椎嘅問題咁簡單啊？係咯。今日有冇幫你做過頸椎啊？冇做過。完全冇做過頸椎啊嘛。冇。簡單做個比較啊！你國內做咗7次中醫療程啊？係差唔多4000、3700幾咯。人民幣。人民幣係。哇！咁4000港幣噶咯喎。係差唔多咯。同呢一次嘅治療效果對比，呢度好啲。喺國內做咧，係頭嗰3次、4次都冇咩成效嘅，到第5次、第6次就輕鬆咗啲，某個弧度就扯住咯。咁樣盡量咧就一到呢個位就開始痛啦，扯住噶啦。舉高手嗰時咧，呢度都係扯住嘅，同埋呢個膊咧一時好啲，一時就冇咁好咯。我第一次已經幫你處理咗前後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你一舉好輕鬆咁舉上去啦。係啦。咁如果簡單對比嘅話，呢一次已經係超越咗來來回回去咗7次嘅效果。我自己個人感覺，始終我睇咗咁多次，舉嗰時係舉到，但係都扯住痛嘅。今次我睇完第一次咧，個人係鬆咗好多嘅，同埋一次過可以舉到嘅，即係唔係話一舉就扯住咁咯。比我嚟之前感覺良好咗。7次嘅傳統治療，一次嘅我哋呢人體治療，你會揀邊個？我咁咪選擇呢度咯。呢度選擇呢度。你亦都係睇到佢個係啦，佢係俾到信心我嘅，唔係我都唔會過嚟。始終我痛咗咁耐，國內嘅治療咗一段時間，成效唔係好顯著。但係嚟到呢度第一次之後咧，我感覺個人都輕鬆咗，可以咁嘅自我良好咯。你係積勞，你呢根咧係折埋啊，係黏連，唔係頸椎咁簡單嘅。頸椎點復位，解決唔到你折埋啲根入邊儲咗嗰啲寒濕瘀毒，釋放唔到佢，冇法打開翻個管道咧，你做唔到今日個效果㗎。你講得好啱，我知道你係積勞啊。因為你長期咁樣做，我哋或者重複一個動作都會影響嘅。你今年貴庚啊？51咯。希望咧透過你一樣啲比較年青啲嘅，你唔同年代嘅婆婆呢啲就係退化嘅，你呢啲係積勞，兩種唔同嘅原因，係咪都可以處理到咧？我哋科學啲咁去分析，攞出個結論。我有冇買過套票？冇。點解唔買？知唔知？明白。唔需要10次啊嘛，監你買咗10次之後嚟3次冇效，你係咪浪費？調翻轉，如果你嚟3次已經好咗，都係浪費係咪？因為你後面嗰7次根本唔使嚟啊嘛。啱。良心嘅公道自在人生。良心嘅嘢，多謝你。佢信基督教啊，佢成日同我祈禱嘅。係咩？多謝你兩位啊。